接落嚟咧，第二題就關於一個數式嘅因式分解咯，就對住9x2次方減4啦，就進行因式分解嘅。咁啊，首先咧呢一條題目咧，我哋留意得到啦，就話而家得兩項嘅啫，分別就係9x2次方同埋一個4嘅數字嘅，做一個相減。咁啊，其實之前都有講過噶啦，就話咧每逢做翻因式分解嘅題目之前咧，第一件事有冇因子可以抽先。咁我哋咧睇翻啦，9x2次方同埋4嘅數字大家都唔拉更嘅，都冇公因子可以抽，咁我哋就冇咗呢個步驟噶啦，跳噶啦。咁啊，第二樣嘢就話，如果我哋每逢見到有兩項嘢相減嘅話咧，咁我哋自不然咧就會諗起一個好重要嘅 identity，就係一個平方差，就係 A 次減 B 次呢一個平方差。呢個 identity 曾經有講過，我哋就話如果 A 次減 B 次嘅話咧，我哋係可以將佢拆做 A 減 B 乘括弧 A 加 B 咁樣樣嘅。咁所以我哋自不然咧就會好順理成章咧就會由呢一條 identity 咧就去諗點樣去拆解啦。好，咁啊，首先咧第一件事，如果你要利用呢個 identity 去進行因式分解嘅話，有一個好大嘅原則，過得到咁就 OK 噶啦。就話兩個數都要求當初兩個數相減嗰兩個數一定係完全平方嚟嘅。咁首先第一個數字先，9x2次方，x 有分二次方，但係數字9咧就冇分二次方，唔係二次方形態嚟嘅。咁所以咧，首先第一步，我哋就先將成個數用一個二次方程式寫翻出嚟先，咁 x 冇問題啊，本身 x 二次方嚟噶啦嘛。但係9呢個數字因為唔係二次方嚟嘅形態，我哋就要將佢變咗個二次方形態先嘅。咁9呢個數字咧都唔難諗嘅，因為9咧可以將佢寫做3嘅二次方，3 3歸9嘛。咁所以其實呢個數如果真係以一個完全平方去寫翻佢出嚟嘅話咧，就應該括弧 3x 嘅二次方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後邊咯，後邊4呢個數字，如果要以一個完全平方二次方嘅形態去表示佢嘅話咧，亦都唔係好難諗嘅啫。我哋可以將佢寫做2嘅二次方，因為2 2如4啊嘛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發現啦，9x2次方減4，我哋可以好成功咁令到佢以一個完全平方嘅相減咧，就寫到出嚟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好直接咁利用翻呢個 identity 啦，將佢拆做 A 減 B 乘 A 加 B，咁就即係講緊 3x 同2相減。然後咧就乘翻咧就係嗰兩個數嘅相加，就係 3x 同埋2嘅相加。咁到此為止，咁我就好快咁完成咗第二題呢一個因式分解嘅問題啦。